大家好，歡迎嚟到852250，我係 Melody。今日呢，我哋就好開心請到個嘉賓啦，佢係演員啦、model 啦，更加係一個潛咗18年嘅潛水教練。咁佢有陣時咧，得閒都會去呢個海底執一啲垃圾嘅，係孭住好重嘅樽啦，然後潛入去水底去清鬼網啊，清一啲好多特別嘅垃圾啊。咁到底點解會係咁樣呢？咁我哋今日咧就傾下啦，歡迎 Heidi。Hello，大家好，我係 Heidi 余曉彤。係啦，我呢個好好奇嘅問題就係、你18年前啦，點解你會開始咗潛水，而且用考牌做埋潛水教練？究竟係咪同海洋保育有關？姻緣係咪啊？係啊，我自己覺得潛水對我嚟講係緣分嚟嘅。嗯咁點解會咁呢？就係嗰陣時咧考完會考啦，跟住就有一個空檔時期等成績嘅。咁就好中意即係同啲同學仔話啊，不如我哋去揾 part time 做啊。咁嗰陣時就上咗一間潛水主題嘅餐廳。哦，係啦，咁就哇一上到去咧好靚嘅，即係佢成個餐廳嘅環境咧都係擺晒世界各地嘅潛水相。咁我就知道嗰個潛水餐廳嘅老闆咧，佢就係呢個潛水教練嚟嘅。咁我就好大膽，即係我都冇諗過自己係咁嘅，就同佢講話不如我喺你度打工，你教我潛水啊！哇，係啊，即係真係一個咁機緣巧合咯，咁樣嘅開始啦。咁跟住就真係嗰度打咗幾個月工啦，然之後俾人炒咗啦。但係就考到第一個潛水牌，我哋叫 O 仔啦。係啦，咁考完之後咧，就亦都好多緣分，即係例如自己之後就同時間做緊呢個 part time model 啦。咁做 model 嘅期間咧，當時18年前咧，其實好少model 或者好少女仔考潛水嗰陣時咁。咁所以就好多突然之間工作咧就揾我啦，即係可唔可以影埋啲水底廣告啊、水底特輯啊，或者係一啲水底嘅一啲報導咁樣。咁就係咁樣，就突然間多咗好多機會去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潛水啦。哇！一潛就直情係上咗癮啊！即係冇諗過自己係見到一個我自己從來冇接觸過嘅世界啦。亦都即係海洋其實佔緊2/3呢個地球面積，我係睇多咗好多好多嘢，咁嗰刻就愛上咗呢種生活。即係識多啲，但係其實係咪都係抱住一個我想識多啲啊，定係我想識多啲，然後教埋人去宣傳呢件事？我諗成件事好自然嘅，即係好 natural，就係自己一路咦睇下有啲咩可以再學多啲。咁你由 O 仔考去 advance 之後，你又覺得我可以夜潛啦，因為O 仔係冇得夜潛噶嘛。咁到夜潛之後，我又覺得我去考埋 WET school 啊，即係我有啲咩事可以幫到身邊嘅人啦。跟住就好順理成章就去考埋助教，然之後就做埋教練，因為教練可能你會認知更加多嘅嘢，咁所以就去實習啦。咁當其時其實我用咗差唔多2年時間去實習，即係喺一個基地裏邊不停咁樣去搬樽啦、叉樽啦、去處理船啦、要洗機啊啦、整機啊咁多嘢嘅。教練之前助教嗰段時間，其實你要基本上咩都要做，即係其實做阿四啦。好厲害！即係啦，你真係要經歷呢段時期，咁就哇嗰段時間磨練咗好多。然之後你要發覺突然之間自己係由一個休閒潛水員，就變咗一個有責任心嘅潛水員，即係你會開始留意身邊嘅人，佢哋需唔需要幫助啦？你點樣去協助佢哋潛水啦？咁我就覺得我 ready 啦，我就考上教練啦。咁就飛咗去吉隆坡，咁就考埋我潛水教練，咁就係啦，就係咁樣開始咗咯，所有嘢。咁喺呢18年嚟咧，有冇話邊個轉捩點令你對海洋嘅保育係特別關注變得？好多好多，咁我諗最大對我嘅啟發係有2個轉捩點啦。因為我由始至終咧，好早期嘅時候咧，考完個牌咧，你一定係每個潛水員都有一個咁嘅心態嘅，就係我要去最靚嘅地方潛水。跟住突然之間咧，有一次咧，就係我再翻去馬爾代夫潛水，咁中間相隔大概8至9年度啦。哇！我記得第一次我去馬爾代夫咧，好靚嘅，好靚，人間天堂，唔同啦。即係你見到嗰個珊瑚嘅色彩啦，
嗰個係生物多樣性咯，所有嘢你都會好吸引。之後我再翻去嘅時候咧，我好記得好震撼就係我望到一幅 drop off 嘅珊瑚牆，即係成個 drop off 全部都係corals 啦。咁嗰啲 corals 咧其實已經係白化晒，成個畫面係黑白色嘅。我望住哇，嗰刻係點解會咁嘅？係第一下即係我自己第一下 realize 哇，馬爾代夫係咁㗎而家。咁我好記得我喺Facebook 寫咗一篇好長嘅文章，咁就去講自己呢種心情。嗰陣時都未諗自己可以做啲乜嘅，淨係知道我可以打一篇嘢話俾大家聽，原來個世界或者個海洋已經變成咁樣。咁跟住第二個好大感覺咧，就係2018年山竹事件。嗰次就係哇！你知大家都 ready 緊個風嚟啦，而個風到咗之後，我覺得最恐怖係後續嘅事啦，即係啲海洋垃圾衝晒上杏花村，冚晒成個城市。即係嗰刻我就會第一下係個海嬲啦，即係海洋係發咗一個信號話俾你聽，係啊，啲垃圾喺下邊由人類製造嘅垃圾啦，由陸地落咗水又好，佢一路存在喺裏邊咁耐。大家以為睇唔到，大家以為可能消失咗㗎啦咁樣，但係原來佢一下子可以翻晒嚟咯。佢上翻嚟嘅只係一個好皮毛、好細嘅數量。咁當其時我有出去做義工啦，即係幫手去清理嗰陣時嘅垃圾啦。好多垃圾係講緊20幾年前。係啊，我都有睇到啊。20幾年前嘅好多物件啊，甚至乎係一啲20幾年添。係啦，即係話其實佢一路冇消失過，佢一路都喺度。後邊咧。又變成微塑膠入咗你身體，即係佢好多形式佢可以出現翻，佢會係一個窩嚟嘅。嗰次之後咧，我就開始反省啦。嗰個反省係我以前成日去世界各地潛水，但係我自己覺得，咦，我好慚愧啊，因為我竟然其實我唔係好成日喺香港潛水。機緣巧合，好多緣分，膽粗粗就 set up 咗個潛水基地喺南邊，即係赤柱啦。咁當其時 set 完之後咧，咁我開始 explore 香港個海域發覺原來香港嘅生物多樣性好豐富啦，我哋嘅珊瑚品種亦都好多啦，甚至乎比加勒比海更加多啦個品種。咁好多嘢令我開始對呢個地方有趣。咁就但係同時間你都會見到好多垃圾，咁咪自己執咯，即係係啦，即係開始執下一件一件執下嘅時候，你發覺你喺基地度每次倒啲垃圾出嚟嘅時候，大家就會問咩嚟㗎？就開始越嚟越多潛水員去 join in，咁就越嚟越多人，去到今時今日，我哋個團隊有差唔多50個義工潛水員啦。其實係講緊係一個好 active 嘅義工潛水員嘅數量啦，即係佢哋會 keep 住好想出去清垃圾。咁我會覺得好感動，即係靠自己一手一腳執完之後去感染或者感化身邊嘅人，希望係一齊參與。原來佢哋有個途徑去 join，即係大家可能其實都好有心㗎，即係佢哋係我都好想去執垃圾，但係我唔知點樣。我都係咯，因為我就係諗我好想潛水執垃圾，但係咧究竟我要幾勁咧？O 仔夠唔夠咧？咁要個團隊幾大咧？即係我要點樣先有能力去做呢件事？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當你知道原來身邊有人同你同一個 vibe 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其實你可以 connect 呢班人去一齊做呢樣嘢，慢慢就開始定期我哋就會出去執水底嘅垃圾啦，甚至乎我哋會分有時可能初階啲嘅潛水員，我哋會淨係執塑膠垃圾啦。輕啲嘅。個難度會低好多啦，即係你見到即係好似鬼網就要停喺下面好耐。鬼網個難度係高好多嘅，即係你包括你要點樣處理個鬼網啦，個重量啦。你嘅 balance 啦，即係你點樣去剪鬼網啊？點樣去收啊？呢啲全部都要真係要少少經驗同埋。係咪上面仲有啲魚鈎嗰啲會危險添？鬼網有唔同嘅種類鬼網，有即係通常都會有啲係幽靈網，我哋叫做佢可能會有啲魚鈎，佢就會戒到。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有個保護嘅即係裝備啦，即係手套啊等等。咁但係同時間有好多配合嘅，即係船上邊有好多人會幫手去綁個鬼網上嚟啦，點樣去打浮星袋啦，即係呢啲全部都要真係
多少少經驗嘅潛水員咯，亦都慢慢進入校園啦，甚至乎係同唔同嘅 corporate 啦、機構啦、公司嘅人去了解下原來香港水底係咁，即係我都嗰刻我係覺得我終於係可以潛完香港咁多個地方，用咗呢大概8年時間啦，不斷咁樣潛完之後就開始去儲咗啲 data，或者係話俾大家聽，原來呢度有啲乜嘢，嗰度啲垃圾係嚟自邊度，咁就可以同大家去分享。咁呢個係一個慢慢嘅進程咯，我知。但係咁耐以嚟有冇話你都已經係潛晒香港所有水域㗎？有咁大嘅香港嘅唔可以水域咁講，我覺得唔可以咁講，因為都未去到太大啦，去得晒。太大啦。當你越去接近大自然，你自己玩山，即係、或者係落水更加都去更加唔晒 mystery，即係你更加神秘嗰個地方。咁、你會發覺你越嚟越渺小，嗰、個渺小係你要用一個謙卑嘅狀態再去探索呢樣嘢咯。咁係咪潛親嘅地方你都會見到垃圾？潛親嘅地方點都有一嚿咁都有樣。垃圾嘅。哇！咁但係啊，我諗潛山地方有垃圾都唔緊要，但係你執完上嚟之後翻轉頭都會再有咯，即係呢個係嗰個最困難嘅地方，同埋即係我哋成日上山咁樣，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咁但係水底垃圾只有潛水員可以帶走，希望可以透過我哋本身嘅技術去 apply 翻落個海洋度咁樣。即係因為我之前搞啲正山正灘咧，都會好多公眾好有興趣參加，咁就係即係如果有好多人想參加，佢應該要點樣入手？係咪一定要學潛水或者跟下你哋？其實大家見到我開始即係 social media 啦，或者係見到我自己做緊啲嘢嘅時候，其實好多人已經 inbox 我，即係佢哋都會主動同我講話好想參與咁我就都會加佢哋入我哋嘅團隊嘅。咁但係我哋都會即係希望睇下佢哋頭會感受下先啦，未必一定要親手執。即係有時我覺得純粹睇啊，其實你鬼網可能好多人都未親眼見過，佢唔一定要剪嗰下。係咯，我都係見到啲蟹棘喺啲鬼網啲生物啊，同埋啲海草全部纏埋一齊，即係你會見到。係啊，我有幾次係直情係喺水底係想喊㗎，即係你會執緊鬼網嘅時候，你係哇嗰啲，我試過係一個好大幅嘅鬼網啦，佢係棘住咗差唔多過百條魚。過百條魚，個狀態係你大唔大啲魚？都大㗎，係啊，咁跟住就有啲死咗啦，有啲未死啦，有啲你好想救佢啦，但係嗰個好無助啊，即係你自己都好無力感嘅時候，你會發覺點解要咁咧？即係係咪要咁樣去落網咧？定係即係你諗下一個源頭，但係原來源頭亦都好複雜喎。我哋以前係漁港啦，一個即係我哋一個習俗留落嚟嘅，即係一啲係啦歷史嘅嘢啦。咁到今日好啦，再遠啲嘅就係非法捕魚啦，市民自己可能會落網啦。咁呢啲就係我都見過。咁你點樣去解決咧？係咯，係有啲難度嘅。都係教育。我諗要從各方面入手咯，希望清到佢，因為佢始終都對有時你唔係淨係見到魚啦，或者係一啲珊瑚嘅保護區裏邊，其實你都會見到佢係棘住晒啲珊瑚，令到啲珊瑚爛晒，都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其實都係勁多嘅問題。咁其實如果咁多嘅問題，我哋普通人可以做啲乜嘢咧？我哋普通人嘅話咧，我自己覺得係要對嗰個海洋嘅認識，即係首先你要認識佢，做朋友係啦，你認識佢，咁你即係大家，我諗冇人會唔中意海洋先嘅。我哋水呢樣嘢其實同我哋息息相關，即係我哋每一日都要依賴住水去生存啦。你望住個海，可能你都會覺得好舒服，好想繼續咁樣落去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迫切性嘅問題，就係當大家都講緊將來好快嘅時候，塑膠垃圾多過魚嘅時候，好快。係啦，好快好快。咁到你真係切身啊，呢樣嘢係影響住你嘅。你望住佢，你可唔可以咁樣繼續生存落去咧？係咯，有見你都有開啲海洋友善嘅產品啊，嗰啲其實係咪對日常或者呢個環境都算係好大幫助？係因為海洋污染除咗塑膠垃圾啦，除咗棄置漁網啦，其實佢裏邊仲有睇唔到嘅 chemical 嘅一啲damage 啦，跟住仲有係好多譬如 toxic 啊、medical 啊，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嘢。咁但係我哋去到
普通人啊，我哋如果唔係真係潛水執垃圾嘅話，我哋可以喺邊度去改着手善咧？嗯一定係衣食住行，大家都係望住講緊將來2050年，我哋想去達到碳中和，即係大家都有個咁嘅共識，世界有個咁嘅共識嘅時候，我哋可能一定要係由翻人呢一樣嘢去着手。衣食住行可能係我哋喺着衫方面啦，而家好多環保嘅產品啦，唔同嘅其實依家好多選擇係啦，譬如防曬啦，防曬其實佢嘅 chemical 落到海都會令到珊瑚白化啦，可能着防曬衣咯，係啦。但係如果搽，我哋會唔會搽一種係冇化學成分嘅防曬咧？物理性防曬咧？咁等等。咁仲有衣啦、食啦，食嗰方面原來海鮮即係海鮮都未必係最好。因為香港人均食海鮮其實係講緊亞洲排第一㗎嘛。咁即係我哋其實係消耗好多海鮮啦，魚亦都喺即係越嚟越細條啦，即係佢哋開始冇以前個 size 咁大啦。咁即係話冇一個生物鏈係啦，係食物鏈咁樣。量其實係細咗好多，或者甚至乎係頭先你話肉上邊唔食牛啊等等都可以減碳㗎。咁住啦、行啦。行其實包埋玩樂咯，有聽過話你喺執垃圾嗰陣時有見到人開船 P 咧抌垃圾，即係喺開船 P 啊，同埋呢一個創物魚有咩睇法？我自己覺得用唔同嘅方式接近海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問題係點樣去俾翻個公民責任啦？我喺個水底度執緊垃圾，跟住我見到船 P 嘅人喺度飲緊啤酒，一路飲一路掉落海，咁我就會覺得咦？原來都真係有人會咁做嘅喎，即係佢哋會真係直接將個垃圾棄置落個海裏邊嘅。咁所以我會覺得係我哋會唔會多啲宣傳上嘅嘢係話俾大家聽，唔好將啲垃圾掉落海咧。山野上面其實嘅宣傳都越嚟越好啦，即係成日都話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咁海嘅垃圾或者你船 P 嘅垃圾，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呢個都可以係再諗多啲咯。始終環保呢樣嘢唔係淨係話我講咗就係做，我哋要透過每一日累積。係，我都會越嚟越懶，就帶個手巾仔去買麵包。係，即係好多小細節都可以做到。係。其實依家教育個時間好似都未趕得上破壞嘅進度，即係會覺得好似去到2050可能都未必係會解決到幾多咯。我諗好咗嘅。即係我覺得起碼大家而家會講啦，即係我自己都喺海洋保育裏邊可能10幾年啦，即係頭好多都係外國嘅，即係譬如新加坡啊，唔同嘅國家，即係菲律賓啊嗰啲，佢邀請我去講一啲保育嘅 talk 啦。跟住近呢幾年可能香港會多咗，佢哋會關注多咗海洋呢樣嘢。咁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個進程啊！即係起碼大家會開始講啦。咁甚至乎近期嘅鯨魚事件啦，大家會關注。咁即係話呢樣嘢其實對大家都係一個息息相關嘅生活嘅議題啦。我哋係全部人一齊要拖住一齊做咯。如果唔係嘅話，其實甩咁一邊咧，我哋即係嗰個相輔相成就會冇咁強烈啦。即係其實覺得未來都係要各界做多啲啊，係啦，同埋你都係一位小朋友嘅媽媽啦。咁你會唔會係因為呢件事就會對氣候危機啊會更加關注，同埋你會點樣去影響你嘅下一代？講緊氣候危機咧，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好慚愧嘅就係近呢段時間咧，真係好熱，即係熱到嗰種係你唔開冷氣都唔得啊！我開風扇咯。係啦，即係你都會盡量同自己講，但係小朋友係佢即係嗌晒救命㗎喎。可能甚至乎你聽到好多新聞，可能日本已經有啲老人家死咗。好多地方都係啦。咁即係話呢樣嘢已經係切身去影響埋你嘅生命喎。香港好耐都未試過，即係以前其實唔會係咁樣熱到過35度咁樣，我哋點樣去適應咧？甚至乎係南極咁樣，其實啲冰又開始融啦。我諗係最尾都係要去翻個碳中和度，即係又係去翻個生活。跟住其實係大家要愛翻個地球咯，因為我哋住喺呢度。呢個地球發生嘅所有事都應該係關我哋事嘅。我自己係一個好中意大自然嘅人嚟嘅，即係由細到大我都我自己覺得大自然係俾到好多感受你啦。佢係
係人類嘅朋友啦。點解我會擺咁多時間喺海洋保育呢？我首先覺得自己有呢個技能啦，即係我自己潛咗咁耐水有經驗啦，亦都喺呢方面可能有一定嘅知識咁樣，咁所以我會希望 apply 多啲喺大家可能未必做到嘅嘢上邊。咁但係其他我都會關注嘅，但係我係覺得可能一個人其實好難做到好多嘢。你可能喺自身上邊有一個改變，但係最重要嘅係每一個人，最緊要係嗰個感受同埋嗰個體驗教育。有人同我講：你呢世都唔會執晒啲垃圾㗎，點解你要再做呢？我覺得係要繼續話俾身邊嘅人聽咯。其實而家去到2050，仲有27年啦。你喺當中係咪都係會堅持繼續教育啦？同埋你去到2050，你覺得會有啲咩期望係會發生到嘅咧？我自己覺得海洋保育呢樣嘢會係我一生嘅事情啦。我從來冇諗我自己做幾耐啦。我亦都好 admire，即係有啲老婆婆，甚至乎一啲我自己嘅前輩，譬如 Valerie 啊嗰啲，或者係 Dr. Sylvia，佢哋講緊80幾歲，但係佢哋都仲會潛水。咁我覺得其實係睇你有幾想去做呢樣嘢。咁所以我會想一路去做啦。咁至於2050年，我覺得難㗎，即係其實好多數字、好多新聞上邊或者好多統計上面都係一個悲觀嘅係啦嘅未來啦。但係悲觀冇用㗎嘛，即係你唯有係繼續去做，或者係繼續去令更加多人做。係咯，即係叫做希望都喺2050之前啦，或者之後啦，大家都係不停咁進步，繼續做落去咯。係咯，都希望係更加多新嘢去令到呢個世界變得更加好。咁我哋今日8522050嘅 podcast 咧，就去到差唔多呢一度啦。咁我哋非常之多謝咧，我哋嘅嘉賓 Heidi 去分享咗咁多海洋啊、climate change 啊、一啲保育嘅一啲概念啊或者知識俾大家嘅。咁如果咧中意我哋 podcast 咧，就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撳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啦。咁如果你哋有啲乜嘢心水嘅嘉賓咧，想去聽佢分享咧，就記得咧去 inbox 我哋啊，或者 comment 話俾我哋知都可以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